第22屆港時自我新勢力，迎樂變奏。4年前我點解會喺度 ？Everything 晒埋變係 cycle， 這首歌估唔到遇到差佬，賺成嘅歷史咁 do it my bro， 出咗2次 show， 2個 N 字母，準備認真開始玩，成績冇頭3，準備要留班，只有音樂可以揀，錄咗不同嘅 team， 慢慢開始走起緊，你想同佢哋玩，但係冇機會，見咩唔忙，你都自然有啲分，所以我哋加入咗個 team， 睇下邊個出到先，如果可以俾我從頭翻到，至少玩對我嚟講唔係行緊彎路，沉積嘅玉石準備浮現。追住嘈吵嘅幕劇就變遊戲，用我開懷大志嘅我好似劉備，呢個謀利目標成為澳門 rapper 頭幾名，啲觀眾全部都企定，冇人同我比拼，出歌已經提唔起勁，反正你成功都冇人為你嬉戲，有啲人消息得無影無蹤，根本唔似個男人，市面大多數嘅歌，以為講緊波蘭文，食啲照鏡同埋食糖，對面樂壇太多盲粉，夾咗個團隊。福嘅只有我行緊，人哋問我吸煙，我話從不。呢啲歌實係太過童質，過咗去嘅事俾佢留喺尋日，連自己玩都要做翻當人客，冇人計劃過，俾到啟發我，你就跟啲錯你思路。無論結果好定壞，一早鋪定晒，我一定會到俾呢度。兄弟們遠走高飛，我同我班呢拉到老尾，見到佢哋吹數少到機 ，It's okay to not to be okay， 仲未有數尾嘅，我每日都同節目拖，剩低嘅時間唔再揮霍，而家做唔去玩，10年後上巨蛋，你繼續背後講流係歸河。實力仲未去到盡頭，你哋就睇下邊個會笑到最後。所有嘅觀眾都只想睇你出醜，唔會 hip hop T0級別嘅技術流，證明嗰份野心係逐漸增大。我嘅存在就係連接住地上同地下嘅韌帶，夠好都會去保持個心態。其實我一個人係可以行前得更快。rapper 唔識 freestyle。特別丟臉，英文咁難去下 wild， 同你玩音樂一樣咁燒錢。而家喺屋企見到電腦就會聽得 beat， 寫歌當作係消遣。有人喊你成為話題，咁我哋就會成為佢哋口中話題嘅焦點。freestyle 唔太擅長，第一次現場太廢，成個上面都算拉低。仲要討厭變隨冇面，面對進步必須對峙，心存芥蒂。成功根本冇咩方程，知名可能係苦役，可能係部癲味。你可以選擇安寧，但係結果唔會陪你喺度演戲。必須有人前，呢一對經理太過複雜難言。我需要更多嘅養分到之間填，我都覺得幾年後嘅我就忙着去賺錢啦。賺着學識，注意作息，同生活搏擊，做件事獲益。呢份人的個 K 的個 fake， 所以2N 後創作嘅有識。參加嗰啲音樂比賽對戰，你明明賺到咩碎錢，不過人被充滿雷點，目的所在壓力蓋特別熱，根本就係催眠。劇情係要請個小編，做一日我會證明呢個佢哋用住最尾幾多詞，做咗澳門音樂特別需要兩邊做一堆上面需要拼寫，但係我都相認有人就你知，有啲人笑馬發嘅見你後會出人頭地，證明喺度玩愛可以牟利，每次變都係攞住一支爛咪，會成為澳門第一個因為賺到錢嘅範例。一切都會定住你嘅難分，但不做規則限制，勇敢去做自己中意事，感覺並唔容易。至少我喺呢條路上已經揾到一切比肩像真正未來真正嘅同志。多晒你哋死物勝利王位，只需幾日變強，配方係個基民 I will be the greatest， 已經消反覆驚啲現實咗，自己平時每次玩最精緻，證明我可以多次偶遊天空，都睇落去靠著命就知邊個企在佢巔峰，將我自己夾俾音樂同埋 life， 同呢個 moment 已經唔同晒，升職嘅經歷同個心境溶解，不過係悲觀定喜歡氣候，我得到個定義係真心運，相信自己整嘅音樂係真心問，相信接俾我嘅 family enemy jealousy， 無敵不怕正話 friend I guarantee， 尋找我黑歷史攞臭聞料，邊個仲夠膽認我 diss track 係火酒焚燒，登上電視報紙純粹只係我手痕，過多幾年我就會超越所有人。樂迷可於即日起至7月20號期間，透過澳港視網站 tdm.com.mo 登入投票專頁，參與投票支持你嘅心水至愛歌曲，一齊力撐本地原創音樂。